今日咧係想試一個已經出咗好耐嘅產品嚇。咁啊，天龍嘅 headphone， 可能大家咧早排喺唔同嘅傳媒啊、報道啊裏面咧都已經知道咧呢個天龍嘅旗艦 headphone 呢個7200 D7200， 咁究竟係嘅 spec 啊、佢嘅設計啊等等所有嘢。咁但係今日咧我要做嘅咧就係咧，我想試一試用一部 headphone M 嚟到聽下佢嘅聲，咁咧就主要係試聲嘅部分啫嚇。呢一個今日嘅片就係講呢樣嘢。好，咁啊，循例都開啦。胡桃木日本做嘅 nano fiber 嘅動圈單元，變形會比較少啲，同埋咧佢嗰個易推好多嘅，重量係385 gram， 單元係50 mm 啦，左抗25歐。好，咁啊講多就無謂，聽下先。開佢，嗱呢個係反咗先。好，呢度咁啊 headphone 啦，咁啊跟嚟嘅接線咧就係一條 standard single end 嘅線，都幾長喎。唔係幾長，係好長喎。哇，真係好長喎，跳繩都得喎。嗱，個線嘅面咧就係有啲離有啲網冚住嘅，咁啊減少聽診效應啦。咁同埋咧亦都比較耐用啲嚇，因為如果係膠嘅話咧，用得耐咧可能會爆裂。呢啲咧就堅韌好多，襟用好多。插頭咧就係 3.5mm mini jack， 另外一邊係標準嘢啦，重型鍍金 6.3mm TRS 嘅插頭，拎上手其實就唔係好重 ，OK 嘅。咁羊仔皮棉好軟熟，耳枕嗰啲棉，枕頭咧有啲過嚟呢個撳啊，枕頭咧有啲記憶棉咧撳落去會腍腍地嘅，咁佢呢啲都係腍腍地嘅記憶棉嚟嘅，冇下好似枕頭，好似枕頭啊，有啲弧度啦、拉啦，咁所以基本上你個正常頭咧都啱使噶啦嚇，唔正常嗰啲都你想點啊？你入嚟啦，好煩啊你！唔使挖嘛，好收工，係咁先，見翻身。要做啲乜嘢咧？就係咧，天龍嗰邊咧就阿威廉 Sir 咧就借咗兩條線，咁就係個物料一樣嘅，個設計都好接近嘅。但係咧個特色係咩咧？特色就係呢邊咧就係 balance 嚟嘅，呢一個 balance 啊，4 pin XLR 嚇。咁啊美國咧就好多玩平衡耳機嘅朋友咧都係會用呢個 XLR 嘅4 pin 版。個平衡嘅耳機耳框嚟到去聽下呢對喇叭，嚟聽下呢個 headphone。好啦，咁啊用啲乜嘢 headphone M 咧，先至可以同一時間又可以試到6.3TRS single end 嘅輸出，又可以有呢個 balance XLR 嘅4片 balance out 咧，又要本身嘅 headphone 係咪有質素咧？咁我就揀咗咧。呢個德加拿大 Bryston BHA1 嘅 headphone M 嚇，咁個人覺得呢一個 headphone M 咧就係喺10000蚊 range 裏面咧嗰個性價比非常高嘅，事關咧佢係全平衡左右對稱 discrete channel 放大，咁而且亦都用咗好多好優秀嘅靚料嚟到做放大啦 ，Widma 濾波電容啊、薄膜電容啊、環牛啊等等啦。同埋佢有一樣好就係一般而家坊間嘅headphone M 咧都係有埋解碼喺入邊，大家都明啦，方便咪解碼同埋 analog 嘅放大擺埋一齊咯。但係事實上係當你有 digital 嘅 section 入咗喺個 analog 嘅放大，特別係個信號仲要係咁細微嘅放大嘅機裏面咧，其實你係要好難做到完全冇互相干擾嘅。不過呢個世界永遠都係需求主宰一切，消費者發燒友客戶佢哋需要 DAT M， 呢個世界純粹去做 headphone M 嘅 M 越嚟越少啦。我都幾難，結果都揾到呢個 BHA1 嚟到去做呢一個放大。咁點解咁講呢？因為佢咧有single N 啦，係 6.3 輸出啦，你個頭啱即係咗，係啊。呢一組咧就係呢個4 pin嘅 XLR 輸出立體聲嘅。另外呢兩組咧就係正常3 pin嘅 XLR 嘅平衡輸出，咁啊一左一右。咁所以咧一般嚟講玩平衡耳機嘅朋友咧，大嗰啲啊嚇，咁就齊晒㗎啦嚇。今日試天龍，我揀翻天龍嘅 DCD 2500NE SACD CD 機。係咪嗰個手玩住個？
係啦，冇錯呢部。唔好煩啦，我直頭就攞佢嘅 Analog Out， 咁就RCA 就駁落呢部。同一時間咧個數碼同軸輸出我就駁俾 Wise 嘅 Meduis 解碼，解完碼之後 Balance 線入翻落去呢一部Bryanston 嘅 Headphone M 度。就兩種 gain 俾你搞啦。咁如果你遇著啲好難推嘅 headphone 嗰陣時咧，你就去撳 high。咁啊唔難推嗰陣時就撳 low。呢一部咧就大部分嘅 headphone 咧都係 low 嘅，除非嚇你係推一啲真係好難推嘅。咩啊？左右你分得出咩？呢個嘛。紅色啊？紅色咪嗰邊咯，係咪？係，我先你先啊。我先啦，你先啦，唉。梗係我先啦。你主持人啊嘛，係咪主持人先？我係主持人啊。主持人大先咯，跟住咪嚟。左右啊 ，OK。係。你好係啦。識分左右。唔係，我睇清楚，我淨係識分左右先要睇清楚。物理隔聲都 OK， 咁當然聽到啦，但係佢唔係 open back 啊嘛，佢唔係 open back 嘅話咧就冇咁誇張，起碼我聽緊歌嗰陣時你唔會聽得咁多，同埋佢有適度嘅物理隔聲 OK。有冇聲先？我想講開少少咧，其實已經夠聲啦。一來咧就 balance 嘅 input 比較大啲，咁啊當然我可以 Wise 度撳翻細啲啦，但係佢冇爆聲啊 OK 啊，係啊大聲喎你，撳翻細啲啦。傻咗，轉去RCA， 即係就咁聽天龍嘅 RCA Analog Out， 就直入去Bryanston Headphone M 度，就聽翻天龍嘅 headphone。哦，嗱，首先個 gain 細聲咗少少 ，RCA 啊嘛，哦啲嘢就冇咁撐得咁開啦，比較細一圈啦，啊，始終價位爭得好遠，但係啲細節都聽翻晒嘅。上一代嘅 headphone 咧就比較低音勁啲嘅，上一代冇咗上一代嗰種低音好勁啊，啲嘢拱到好埋啊。雖然佢係 close back 啊，但係佢啲都唔會話拱到好埋。咁呢一個耳機就冇呢個突出咗嘅低音出嚟咯，反而我覺得咁樣係一個成熟化咗嘅表現。頭先嗰兩個聲其實都分別幾大嘅。咁我而家試埋 balance， 聽 What a Difference a Day 咩啫喎？你都咁樣嚇，慢歌嚟㗎。到我 ，OK 得啦。哇，爭得太遠啦，係嘛？嗱，而家都係天龍嘅 RCA 出balance 放大，你即刻聽到咧嗰啲每一件件頭嘅密度同埋嗰個空氣感，哇！呢個分別大喎嚇。balance 實在靚太多啦，起碼喺呢一部機裏面啦，同埋個 headphone 嗰個質素啊，個級數啊係仲可以再升一級啊。雖然耳機比較難聽到聲場啦，但係即係嗰個唔係咁壓得近個聲音，會再 lay back 翻少少，聽得更加自然舒服。好啦，咁啊我最後聽埋 Wise 啦，即係 balance in， 跟住 balance 放大，然後 balance out headphone balance out 落翻我呢個7200耳機度。哇，爽，係啊，正，真係靚。好，我聽完先，最尾俾你聽下。實在係每一個進步係聽得出嘅明顯嘅級數嘅進步啊！咁所以即係呢個7200咧，如果你有機會咧，都盡量係用一個 balance 嘅方式去聽。咁當然要揾一個 balance 嘅 headphone M 同埋一個真平衡放大啦。做咩啊？冇聽啊，聽都冇聽過。我聽半首先啦。你扮佢個樣得唔得？質質地。係，有啲似喎 ，OK 喎。得啦，你冷靜啲，慢歌嚟嘅其實，雖然係好激昂啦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天龍嘅旗艦嘅 headphone 就7200咧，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啊，主要都唔係介紹佢 spec 啦，我想同大家講下聽感，同埋試下佢用呢個 balance headphone M 嚟聽，果然係靚好多㗎。咁啊，自己再同大家介紹其他嘅 headphone 嘅 Hi-Fi 嘅產品嘅介紹片啦。咁啊，中意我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，其他你講。未訂閱嘅我爸爸嘅 channel 咧，快啲訂閱啦！如果你咁咧訂閱隔離咧，仲有個 long 咧，咁咧就唔會 miss 咗我爸爸每一條片噶啦。拜拜，強力拜拜。